讀聖若望福音。主，我們歸於你。那時候，耶穌說：我的羊聽我的聲音，我也認識他們，他們也跟從我。我把永生賜給他們，他們永遠不會喪亡，誰也不能從我手中把他們奪去。我父把羊群賜給我，我父超越一切，為此誰也不能從我父手裏將他們奪去。我與父原是一體。以上係基督嘅福音。基督，我求曬你清楚。我相信大家都有過初戀，係咪？連小朋友都有嘅。咁其實咧，初戀嘅意思就係、我相信我哋嘅媽媽，我哋每一個人嘅媽媽都係我哋嘅初戀，因為我相信喺佢哋身上，首先我哋得到愛，佢哋愛咗我哋先。當然係天主愛我哋先，所以因為天主愛我哋，所以就會俾咗我哋一個媽媽，幫助我哋感覺到天主嘅愛。所以點解我話我哋嘅媽媽應該係我哋每一個人嘅初戀？因為喺佢哋身上，我哋學到點樣去愛。每一次講起自己媽媽，可能我相信大多數都係有好嘅記憶、好嘅紀念，但係都有可能有時咧，我哋都會記得一啲唔好嘅事。當然，我哋每一個人嘅媽媽唔係完美嘅，佢哋都有佢哋嘅弱點，佢哋嘅毛病。但係我相信佢哋都係呢一個天主使到我哋感覺到佢嘅愛嘅工具。咁樣今日我哋喺呢一個母親節，我哋係特別去感恩、去感謝天主，因為佢透過我哋嘅媽媽俾咗我哋生命。透過我哋嘅媽媽，都係教導我哋點樣去愛，教導我哋愛係乜嘢。如果我哋能夠去愛其他人，係因為我哋俾愛先。而當然頭先講過，天主係愛咗我哋先，然之後我哋嘅媽媽愛我哋。所以今日讓我哋特別去感謝天主俾咗我哋一個媽媽。而今日都係善牧主日，喺我哋父期第4主日，時時都係慶祝呢一個耶穌善牧。耶穌係我哋嘅善牧，而
如果我哋啱啱慶祝羨慕同埋慶祝母親節，可能都可以拉到去做好大嘅關係，因為母親好認識佢自己嘅仔女，識得聽仔女嘅聲音。有時咧喺咁多小朋友裏邊，如果有一個忽然間嗌救命啊，或者嗌媽媽，咁即刻佢嘅媽媽會即刻聽，就話嗰個係我個仔，發生乜嘢事？咁多個小朋友，始終佢都會識得聽，而小朋友咧都會識得聽佢媽媽嘅聲音。所以喺福音，耶穌同我哋講，佢係羨慕佢嘅養分，識聽佢嘅聲音，而佢羨慕認識佢每一隻羊嘅名。喺耶穌見聖用嘅時候，同佢對佢重證，就話呢個係我嘅愛子，你哋要聽從佢，所以要聽，要聆聽耶穌基督嘅聲音。我哋要識得聽佢嘅聲音，而識得聽佢嘅聲音，我哋就會識得做佢要我哋做嘅嘢。唔識得聽，就我哋唔識得做。好似一個小朋友，如果唔識聽佢媽媽嘅聲音，唔會識得做佢媽媽要佢做嘅嘢。要孝順父母，要孝順母親，要尊敬母親，要聽從母親。但係如果唔識得聽佢講嘅嘢，唔識得聽佢嘅命令，就唔會去做。同樣，我哋同耶穌基督嘅關係係咁樣。如果我哋唔識得聽佢嘅聲音，我哋就唔會識得做佢要我哋做嘅嘢。係福音，係好短嘅福音。耶穌都同我哋講，天父俾咗佢嘅養分，而佢唔會讓佢哋疏忽。佢時時都會照顧，佢時時都會帶領佢，時時都會教導佢哋，即係我哋。所以希望我哋做好嘅養分，而去聽我哋嘅羨慕嘅聲音。今日亦都係教會特別邀請我哋為聖召祈禱，我哋需要好多神父繼續為教會服務。咁但係有好多青少年，佢哋點會回應天主嘅召叫咧？如果唔識得聽佢嘅聲音，唔識得聽佢嘅召叫，今日我哋都特別為聖召祈禱，祈求天主俾我哋多啲神父為教會服務，但係亦都求天主使到更多青少年打開佢嘅耳朵，去聆聽佢嘅召叫，去聆聽佢嘅説話，跟隨佢，願意奉獻佢嘅一生為教會服務。而今日亦都係我哋要為我哋新教宗服務。教會透過啲書記特別俾咗我哋即係一個新嘅
牧羊人新嘅救主。所以今日亦都讓我哋為佢祈禱，佢係我哋嘅牧羊人，所以讓我哋為佢祈禱，祈求天主俾佢智慧、健康、力量，使到佢喺正義同埋和平之路帶領我哋嘅教會，使到我哋繼續為天主嘅愛做證。所以今日有好多嘢，我哋要祈禱，為我哋嘅母親，為聖召，為我哋新教宗，希望我哋嘅禱告，天主都聽到，都俾我哋所要求，我哋所禱告。